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有2位觀眾想我拍下42年嘅老字號醉瓊樓，咁肯定要滿足大家㗎啦。Go go go！我哋依家咧響荔灣區嘅光復北路同龍津東路交界。龍津路呢邊有好多嘢食㗎，好多老字號餐廳同古建築，我就已經好詳細咁樣拍過一期啦。大家可以睇睇呢期影片喎。榮華樓係廣州最老字號嘅茶樓。咁依家咧仲係有得聽曲飲茶嘅，特別係益巷啊，好值得大家逛下㗎。咁益巷咧就建議大家早上過嚟逛，下午咧好多鋪頭都會關㗎。咁依家咧就係下午啦，我哋就帶大家睇下午嘅益巷會點樣啦。因為咧佢係市場嚟㗎，所以會有好多人喺度買餸㗎。一行入嚟咧會見到係有水果攤位嘅，之後咧就係賣花嘅攤位啦。咁價格咧都係標到出嚟，插住個牌嘅，2個餸1個菜先13蚊啊！咁呢邊咧其實呢鋪頭都轉換得比較快嘅，所以有時以前見到個鋪頭咧已經冇咗㗎啦。我哋行入啲咧就會見到幾間比較老嘅店咯。呢間常記騰氣咧就仲未開門啫，因為已經下晝啦，而且最近回南天啦，天氣唔好啊。呢間糖水鋪咧，我哋之前都試過啦，非常之抵㗎，有興趣都可以試一試。豆漿啊，先2蚊雞一杯嘅咋，就係非常之地道嘅市場價錢咯。咁仲有啲服飾店啊、麵包鋪嘅呢間呢，佢嘅手工蛋卷呢係非常之出名㗎。之前俾阿星航哥拍過之後呢，話訂咗佢半年嘅貨啊，個嚟親都話冇蛋卷賣㗎啦。咁依家呢又有得可以買啦。咁有原味同埋各種口味嘅，仲有呢嘅酥啊，好受歡迎㗎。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呢間呢，我哋之前都拍過㗎。佢係整嗰啲齋燒鵝㗎，咁出品咧好好㗎，我覺得性價比好高㗎。未試過齋燒鵝嘅，可以試一試佢嘅出品喎。咁都仲係呢個鋪位仔做㗎。咁行喺益巷入邊咧，就係好古老嗰種西關嘅小巷啦，比較窄嘅，鋪咗麻石㗎。咁落雨天咧，雖然會有積水，但係咧就唔跣腳嘅。咁當睇下西關嘅老路係點樣咯。咁而家多電雞行起身咧，就要注意安全啦。嗱，比較窄嘅係。話唔定咧就會喺後邊度鏟步出嚟，喺前面咧有 trap 步出嚟㗎啦。行得越入咧就會越安靜㗎啦。我哋轉入嚟繼續行。呢幾間咧都係早餐店嚟嘅。上次我哋都有試㗎，佢啲腸粉啊好抵食㗎。不過下晝咧就已經關咗門㗎啦。咁轉過嚟呢邊咧都有好幾間嘅，亦都係關咗門㗎啦。因為佢哋係開好早好早㗎。嗰陣時啲老細咧話早上5點鐘可能就會開鋪㗎啦。大部分咧都係做呢度嘅老人家生意㗎。咁依家咧多咗間自助嘅糖水鋪啊，24小時嘅添啊！咁數碼俾完錢之後，自己打開櫃度攞6蚊雞一杯嘅。依家又多呢啲鋪頭啊，唔知揾唔揾到錢嘅咧。我哋繼續行啦。1樓呢咧係居民樓，亦都可以作為鋪頭嘅。佢哋咧係前鋪後屋咁樣住嘅咋。啊，行入嚟真係好有翻咗細嗰陣時嘅感覺啊！好老西關嘅路啊！咦，而家仲多咗啲打金鋪添喎。呢間咧。金寶美食咧，我哋都有食過㗎。佢嘅雲吞咧唔錯㗎。咁下晝咧都有開喎。後生嘅老細係勤力啲嘅。佢有好幾個鋪位㗎，呢3個都係㗎，抵佢發達嘅。其實益巷嘅競爭力係非常之大㗎。廣州嘅出名小食街咧，除咗西華路之外咧，就仲有文明路啦，同埋益巷啦。益巷咧屬於比較貼地氣嗰種，主要咧就係食啲腸粉啊、雲吞啊呢啲嘅。咁啊，西華路咧就比較多年輕化嘅小食啦，文明路咧就比較多糖水啊，各種嘅燉品啊，各有各嘅主打。想行邊條街咧，就睇自己嘅行程安排啦。行咗入嚟咧，就越嚟越似個市場啦，多咗好多賣餸嘅鋪頭啊。呢個咧係賣薑嘅，一框框咁全部都係薑啊，價錢咧就好實際嘅，各種各樣啊，咩都有啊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。唔好過癮，呢條路時大時細咁樣，但全程咧都係有鋪麻石㗎。回南天嘅廣州咧係有少少唔好受㗎啦，睇咁咧覺得笠笠地啊，仲成日落雨添要擔遮，好多鋪頭咧都已經關咗㗎啦，所以就建議你哋早上過嚟啦，唔可以大飽口福啊。多咗好多電雞啊，行起身要注意安全啊。賣雜貨嘅鋪頭一般咧叫做百貨店啊，仲有啲賣衫嘅鋪頭。好多老人家咧都中意就喺市場附近度買衫㗎，所以咧仲有好多呢啲鋪頭㗎。始終有啲消費習慣咧唔會改㗎嘛。好多賣菜嘅店啊，有好多菜啊，而家嗰碗3蚊仔一斤啊，
荷蘭豆4蚊斤，絲瓜3個半一斤，同你哋嗰邊嗰啲物價呢一唔一樣呢？大大隻嘅茄子都係2蚊斤咋。哇！轉到入嚟就發覺呢街市嘅鋪頭呢，分佈得好神奇呢，就係東一間西一間啦，好過癮㗎。放喺啲巷仔入邊嘅肉菜市場呢，都係咁樣㗎。呢啲呢，就係淨係做外賣嘅餐廳啦，接近成個都係廚房咁樣㗎啦。至於嗰啲衞生問題啊，真係建議呢都係盡量就揀翻睇到間鋪頭係點樣嘅嚟食咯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咁多人圍喺度，係喺度睇人哋捉棋啊！哇，捉得好喜慶喎，好熱鬧喎，乒乒乓乓添咯喎。深入呢路巷就會發現佢啲麻雀鋪係好熱鬧㗎，乒乒乓乓喺度打緊麻雀啊！依家廣州每個社區咧都有呢種長者飯堂㗎啦，喺度逐步完善緊大家嘅退休生活啊！而家過咗60歲真係多咗好多好多嘅福利㗎，有需要嘅可以去官方網站度了解下㗎。我哋依家逛緊嘅呢個市場呢，其實就係長壽路市場啦，所以穿過去之後呢，係可以去到長壽路㗎。啲鋪頭呢，就咁樣分佈喺呢個巷仔入邊啦，好過癮嘅。唔係附近嘅人呢，都唔識行㗎嘛。咁行到入嚟呢，見到有好多啲賣菜嘅，下晝啊啲菜補晒貨啊，間鋪呢都有好多嘢可以揀，好多可以買嘅。呢個呢，有做燒肉嘅，先35蚊一斤咋。佢話包你食個翻尋味嘅，仲有叉燒啊、大腸啊。咩都有啊，番燒味類佢齊全啦。咁隔離咧就係一個競爭嘅對手啦，燒肉28蚊咋，真係犀利啊！打過啦可以。最犀利咧係見過又係咁樣嘅對住做，一直標低價，標到最後咧燒肉8蚊嘅一斤嘅，好誇張嘅。佢哋咧係要捱到對手執咗啦，先肯收手嘅，之後就會升翻晒個價上嚟㗎啦。咁同依家啲大企業嘅做法係一樣嘅。咁行到入嚟有好多好多嘅菜賣啊，聞到有菜香味嘅。好新鮮啊！各種水果、蘿蔔、茄子、沙果，各種蔬菜琳琅滿目，揀得好開心。好多嘅肉檔啊，豬肉、雞蛋。不過豬肉鋪咧就會打呢種燈嘅。你哋嗰邊啲肉檔咧會唔會打呢咁嘅燈啊？仲有啲蛋糕鋪、賣米嘅鋪頭啊，好多嘅水果店啊，山糖雞依家4蚊雞斤咋，咁仲有啲提子25蚊斤。草莓啊，38蚊斤啊，好大粒啊！雞嘅檔口呢個呢就冇活雞嘅，有活雞嘅話呢就可以睇下呢期片啊，有介紹到邊度可以買到活雞嘅。咁仲有好多呢啲水果檔啊，香蕉2個8斤，賣檸檬啦、龍眼啦、柿餅啦。大家有冇食過柿餅呢？出邊有冇㗎？我好中意食㗎。行到入嚟呢，就市場嘅核心範圍啦，規模其實係好大嘅，非常之多嘅鋪頭嘅。咁市場咧雖然就喺呢屋嘅1樓度，但係咧就會搭呢種咁嘅棚㗎，咁落雨咧都唔使淋住嘅，不過就會滴水咯，所以真係好過癮啦。呢個咧係做牛肉㗎，個鋪頭咧好大啊，掛晒啲貨出嚟嘅，好多啲粉麵檔啊，好多阿姨咧呢頭買完餸咧擺咗喺度啊，食個早餐就翻屋企咁樣嘅，之後就煮中午個餐㗎啦，所以做家庭主婦都幾辛苦㗎。做葱油餅嘅店啊，其實好多品類咧係差唔多，但係做得到出名啊好食嘅咧就得嗰1-2間嘅啫，所以大部分鋪頭睇上去咧就比較冷清。好多好多嘅水果鋪啊，各種各樣嘅水果，競爭真係好大啊！行到過嚟咧就係長壽路市場嘅最核心嘅地方啦，比較似翻而家現代嘅市場啦。逛完一巷同長壽路市場，我哋依家就翻嚟光復北路同龍津路嘅交界。呢條咧係光復北路，行落去100米嘅創發餐廳都唔錯㗎，我哋拍過一期啦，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喎。而再行前啲呢，仲有間4哥大排檔都唔錯㗎，中意食炒海鮮嘅就可以試一試啦。嗱，介紹完附近嘅嘢食，就輪到我哋今期嘅主角啦，華哥私廚原醉瓊樓。醉瓊樓最早呢係由黃惠平響1983年創辦㗎，最初期呢係響光孝寺斜對面嘅。後嚟咧就搬咗去龍津東路紫羅市場旁邊。醉瓊樓以前嘅大廚咧係響東江飯店做過㗎，我記得咧係姓張㗎，所以醉瓊樓嘅招牌菜咧好多都係東江菜。2017年，醉瓊樓咧就因為店鋪業主嘅問題，所以就結咗業。我嗰時咧響醉瓊樓結業前1日都有去食㗎，當時好多街坊都有去，旺到不得了㗎。
結業1年之後呢，黃惠平嘅仔李國華呢就開咗呢間華哥私廚啦。而以前最瓊樓嘅招牌菜都仲有得食㗎。自從佢攞到米芝蓮之後，我就冇嚟食過啦。咁我哋依家呢，就去試試佢嘅出品啦。準時下晝5點鐘先開門㗎，一入嚟呢，就會見到佢嘅名廚斬料檔啊，擺咗好多雞出嚟㗎啦。醉瓊雞呢係120蚊一隻㗎，咁仲有個古法鹽焗雞148蚊一隻，老師傅呢就嘭嘭聲斬雞㗎啦。呢度呢係非常之衞生嘅，大廚做手指雞之前呢係會洗手㗎喎，而且你睇佢台面呢，成日全部都好乾淨㗎。門口呢度呢係展示咗佢嘅獎狀同埋佢嘅歷史故事㗎，有好多以前嘅舊相喺度㗎，同埋啲報紙嘅剪報啊，咁全部都係好企理咁樣鑲咗起身嘅，睇得出佢係有用心打理呢間鋪㗎。特別係佢個獎狀啊，仲係手寫㗎。佢嘅鹽焗雞同埋個豆腐煲呢係攞過獎㗎，好有歷史啊！1983年，用餐環境就咁樣嘅，就好舊嘅酒樓裝修啦，都光猛嘅，執過下企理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咁重開之後呢，點解唔叫返醉瓊樓？其實華哥呢就有官方解釋嘅，但我呢就覺得係因為醉瓊樓嘅普通話呢係叫做最重老啊，唔係幾老禮咯。咁我哋睇睇佢有啲咩菜式啊，係有配圖㗎。最出名嘅呢係個古法鹽焗雞，148蚊一隻，75蚊半隻。仲有呢就係金牌醉瓊雞啦，120蚊一隻，65蚊半隻。不過我覺得呢手撕雞係好食過醉瓊雞㗎，但係為表尊重，醉瓊雞都係會點半隻俾大家睇睇嘅。咁仲有其他嘅菜式㗎，黃金卷、撈魚皮、羊蛋角、黑叉燒，黑叉燒呢都係唔錯㗎。仲有啲蒸煮類嘅。咁其實菜式價格呢就由39蚊到60幾蚊嘅咋，唔貴，有好多種類可以揀。咁佢嘅白灼牛肉呢，我覺得都係幾好食㗎。咁睇完咗呢頁之後呢，後邊都係有菜式㗎喎。咁佢係分門別類得好清楚㗎啦，有酸甜口味㗎啦，用蛋做嘅菜式啦，口感爽脆嘅菜式啦。睇到最後呢，就係佢嘅主食啦，有飯、炒麵同埋乾炒牛河。30年未改靚例湯78蚊一煲嘅呢，應該就係嗰個好出名嘅雞腳豬肚例湯啦。我覺得呢係唔錯㗎，仲有啲酒水可以睇睇嘅。咁呢個茶位費呢係4蚊一位嘅，自帶酒水嘅話係要加收㗎喎。睇完咗菜單就可以落單㗎啦。醉瓊雞65蚊半隻，先試試佢嘅招牌菜啊！配咗2種尖醬嘅，一個呢就薑葱，另一個呢就係鹽焗雞粉。切得呢就好衞生嘅，但係刀呢就唔夠利啦，有少少黐埋一齊。我分開咗啦，睇得出係一隻全熟雞嚟㗎。肉嘅話呢就比較多汁嘅，冇咩皮下脂肪，皮呢就唔厚，但係呢就有格仔紋路㗎，所以呢係舊雞嚟嘅。雖然冇咩擺盤，但係碟呢係好乾淨㗎。得唔得呢隻雞？大家滿唔滿意呢？佢仲有少少滴多血絲嘅喎，全熟得嚟又唔會話太過老嘅，都 OK 啊。佢肉質都算好靚㗎啦，輕輕咁樣有少少黃油㗎，感覺好好㗎。咁佢呢係屬於白切雞嚟嘅，但係隻碟呢係有少少暖嘅，雞呢就凍嘅。我先試咗佢薑葱啊，冇根一咬就開，其實呢個係基本嚟㗎。哇！佢個薑葱翻修又超靚，佢薑葱翻修又真係好靚，拍住嗰啲大酒樓嗰種咧，好高級別嗰種花生油啦，係好香好正㗎。雞齡咧係夠㗎，你睇下起晒菠蘿釘嘅，食落去咧係好爽脆嘅，一啲都唔肥膩，係中上水平嘅，但唔算好出色。但因為薑葱太靚啦，搭配埋一齊覺得哇有水準喎 ，OK 喎，我中意喎，係老廣中意嘅口感味道咯。啲肉咧係多汁㗎，皮係爽脆㗎，雞係好有雞味㗎。又係一啲都唔柴㗎，好食喎，冇問題。65蚊半隻，我覺得得喎，得閒過嚟開飯都可以喎。佢靚咧係靚在於佢嘅花生油啊，個花生油太靚啦。其實佢個薑葱嘅薑味咧有少少太過辣啦，但係個花生油真係可以拯救一切啊，超正，令到隻雞嘅味道都得到咗升華，好勁嘅花生油。
咁啊試埋佢嘅呢個鹽焗雞粉啦，好明顯係鹽焗雞粉嚟㗎，係好多粉聚集到喺下邊嘅。但係全部都冇跟一咬就開㗎啦，呢度 OK 啊，係嫩㗎。同鹽焗雞粉一齊之後咧，就比較獨特嘅搭配咯，出邊好少見啊呢種食法，唔難食嘅，亦都唔算話好出色啊。我真係中意搭薑葱多啲咯，鹹鹹地咁樣㗎咋。佢呢度嘅醉瓊雞咧就幾乎係全熟㗎啦，就好適合嗰啲怕生嘅觀眾啊，而且肉質夠嫩啊，又唔攝牙，可以食到咁靚嘅白切雞咧，都算好難得㗎啦。價錢又唔貴，抵食㗎。不過咧，佢就唔似得清明雞咁樣，可以有好明顯嘅一層啫喱狀嘅。佢都係用滷水咁浸熟㗎，但係就冇嗰隻味咁重咯，會比較偏向翻食雞味咯。一定要點薑葱，會比較夠味。靚雞咧，梗係要試埋雞胸肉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勁先。呢嚿咧就係雞胸肉啦，都幾大嚿下㗎，都係冇皮下脂肪嘅。咁浸皮咧都係有釘嘅，一定要點薑葱，再加上佢呢度薑葱咁正，唔點咪嘥晒。雞胸咧話晒都係全熟雞，就有少少鞋嘅。不過佢嘅雞咧真係好有雞味啊，而且薑葱太得啦，所以夾埋一齊咧都係好食嘅，冇咩大問題，我覺得 OK 啊。撈鱸魚78蚊一條咧，都幾大下㗎。咁上面擺咗好多好多嘅葱絲啊，同埋有薑絲啊，圍邊咧係擺咗西蘭花㗎喎。咁醬汁咧係豉油加華沙比啊。呢個撈鱸魚咧指嘅唔係嗰種撈魚皮嗰種啊嚇，佢係用熱油淋過嘅，所以條魚咧睇上去就好似炸過咁樣嘅。條邊咧係會咁樣捲晒起身金黃色㗎，咁一定要趁熱食㗎。浸得太耐咧，啲魚肉淋晒之後就唔一樣嘅感覺㗎啦。開餐，哇正喎 ，OK 喎，外邊酥脆，仲有少少嗰種炸嘢嘅香味添，入邊咧係綿軟又滑㗎喎，OK 啊，好食啊！佢啲魚肉咧其實咁樣片起咗㗎啦，所以成身咧都幾方便嘅。去除咗啲大骨咯，但係仲會有少少咁滴堆嘅細骨嘅，食嗰陣時都係要注意安全㗎。嗱，咁樣淋過熱油之後咧，係會好似炸過咁樣嘅，變成金黃色，咁啊有少少炸過嘅痕跡嘅。咁炸完之後咧就咁樣翹起晒嘅，食落去咧就會有種爽嘅感覺嘅，但係啲魚肉咧就會比較軟滑㗎。味道嘅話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老廣嘅口味啊。個豉油咧調得有少少偏甜咁樣嘅，屬於清淡派，我覺得係好食㗎。鱸魚咧唔算啲咩好高級嘅魚種，佢本身咧就冇咩特別嘅香味嘅。咁呢個咧就好家常嘅做法咁樣，但係已經整得出佢嘅魚嘅鮮味啊，都幾好食㗎。但係我覺得咧就要搭多啲薑葱啊嗰啲咯，或者點個豉油華沙比咯，因為佢本身會有少少咁啲啲嘅嗰種土腥味啊。咁樣搭一搭就好正，好鍋味啊。不過我覺得呢度最大問題咧係依家先坐4圍台咋，但係有2圍係食煙嘅喎。咁呢個係有啲咩作用咧？就話我知籌位費4蚊，試點埋呢個華沙比豉油啊！哇，咩感冒都走晒。你已經唔算點咗好多嘅華沙比啊，但佢真係好勁啊！好似食緊辣辣壽司咁樣咯。雖然就唔話重到你流眼淚嘅，但係都真係幾明顯下㗎。我都係中意搭翻佢上面啲葱一齊食咯。又換一個食法咯，食完之後醒神晒，好醒神。佢俾嘅呢啲葱啊薑啊係非常之大量㗎，可以俾你好好咁樣搭住食㗎。但入邊啲魚肉咧係已經片開晒㗎啦，自己夾就可以夾到出嚟㗎啦。成條都係咁樣淋過熱油嘅，都幾過癮㗎。就係啲功夫菜咯，睇上去就好家常，但係整起身咧都幾麻煩下㗎。就好似屋企以前過年過節會整嗰啲餸咯，又好睇又好使又實際。大嚿魚喎，就係仲有少少骨咯，一定要識掠骨嘅先可以食呢種魚㗎喎。佢啲葱咧好好食㗎，佢冇嗰種唔好嘅葱味啊，就非常之香嘅。連我唔算好中意食葱嘅咧，都想食晒佢，真係好味啊！而且佢搭配嘅呢啲咧西蘭花啊，係鹽水灼熟嘅西蘭花，唔係嗰啲清水灼熟㗎，所以咧好食㗎。而且咧唔係嗰啲一早灼一堆咧等住擺盤嗰啲啊，新鮮灼㗎，好脆㗎，好食㗎。啲配料咧好得，佢呢個豉油咧調得好好啊，個味道啱啱好㗎，甜甜地咁樣幾好味㗎。
食厭咗嘅話咧，可以點佢嗰個 wasabi 豉油㗎，又換咗個口味喎。我覺得呢條魚咧係成餐之中幾點最深㗎，好食啊！好普通嘅食材，但係佢做到真係玩出咗花神。蛋角啊，39蚊，咁佢咧係又食得又飲得㗎喎。蛋角咧係咁樣嘅，好似餃子咁樣包住，入邊係有餡㗎喎。咁兩面咧都係咁樣煎過，金黃色㗎。成個湯色咧係咁樣嘅，唔會好濁嘅，聞上去咧係比較香嘅。份量都幾大㗎，試一試啦。超大一隻，巨型嘅蛋角啊！大隻蛋角外邊咧好有蛋香味。咁呢種煎個蛋咧，咁樣煲完湯之後啊，佢會有種炒炒地嘅嗰種感覺㗎，但係又唔似得話好似布咁樣咁鹹嘅，幾過癮嘅，幾得意㗎，有啲似老豆腐嗰種感覺咯。咁好香嘅蛋味，入邊咧就係呢咁嘅肉粒啊，鹹香嘅肉嚟㗎。佢嘅口感咧就會偏鹹少少，成個咧係好似一味餸嘅，唔似話甜品啦或者其他嘢嘅，鹹香好食㗎。一共咧係有5隻蛋角㗎，每隻都好大㗎。食完啲蛋角啊，仲可以食佢呢啲白蘿蔔，之後仲可以飲埋煲湯，調味係好家常㗎咯。佢冇味精㗎，呢個蘿蔔啊係切到咁樣好薄㗎啦，一絲絲切咗成煲咁多嘅。完全冇跟好香嘅蘿蔔味啊！唔苦，真係新鮮嘅白蘿蔔咯，幾甜啊！成個調味咧係比較清淡㗎，好家常啊！就落少少鹽啊、蛋嘅香味啊、蘿蔔嘅甜味咁樣嘅咋，好好接受，好啱落樓下食個飯嘅感覺咯。雖然唔驚豔，但係我覺得就係好地道嘅廣州嘅口味。出品咧係唔差嘅，呢度幾個菜式咧都係地道廣州人會中意嘅調味，清淡為主嘅，就係環境差少少咯。咁指嘅咧唔係乾淨程度，而係呢個問題啊！啲地道小店就會係咁樣㗎啦，因為主要係做街坊生意，冇計啦。手撕雞半隻75蚊，配咗2碟嘅鹽焗雞粉啊！咁手撕雞上面咧係灑咗好多嘅白芝麻㗎，聞上咧幾香下㗎。撕嗰陣時咧係非常之乾淨衞生，係會提前洗手嘅，好少見啊！撕成咁樣一條條㗎啦，已經比較細條，有擺盤嘅碟咧都抹乾淨嘅，做得好細緻嘅。試一試佢嘅鹽焗雞先，點佢係鹽焗雞粉。佢連鹽焗雞粉嗰個花生油都係一樣咁靚㗎，呢個花生油真係好勁啊！大家快啲抄下佢橋啦，用邊個牌子嘅，真係好香啊！鹽焗雞嘅味道咧就鹹香為主嘅，咁啊唔會太過鹹，咁啊算合格㗎啦。個雞咧有雞味嘅，口感嘅話冇乜問題咯，就好正常嘅鹽焗雞味咯。用嘅咧係靚雞啊，所以咧就有雞味嘅。啲肉咧唔會話好霉嗰啲㗎，係有彈性㗎，有少少纖維感，唔蝕牙嘅。鹹香味之後咧係好帶動到食肉㗎。只不過咧覺得就同普通嘅靚嘅鹽焗雞區別唔係好大咯，就顯得唔係好出彩啦。鹽焗雞最好食嘅咧係佢嘅雞皮啊，大塊雞皮，滲咗好多嘅芝麻喺上面啊，感覺就好香啦，有厚度嘅喎，搣得好乾淨嘅，冇脂肪嘅，金黃色嘅雞皮，係有菠蘿釘嘅，雞鈴咧係夠㗎，有功夫㗎，啲雞皮全部咁樣㗎，係片到一塊啊，唔係一細碎。雞皮 feel 到佢嘅雞味好足啊！爽嘅 ，OK 嘅，但係幾種嘅話，我覺得係比嗰個白切雞好食，但係而家就覺得就咁嘅咋，好啦，可能最美好嘅都係記憶中嘅菜式啦。而家反而覺得白切雞佢勁啊，全熟雞做到咁嘅地步，有啲料到咯。佢好旺喎，6點就已經坐滿晒人㗎啦。佢就得1樓㗎咋，冇2樓㗎，就得咁多張台。坐得滿㗎，係受歡迎㗎，係做街坊生意，同老闆娘有計傾㗎。食飽就埋單啦，4個餸2個人嚟食，一共咧係使咗264蚊嘅。咁華哥私廚依家出品咧唔差嘅，對得住個價錢。佢揀嘅配料咧係好好嘅喎，雖然主要嗰份食材咧就麻麻地，但係啲師傅有技術啦，所以成道菜咧係好食嘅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睇睇佢呢個菜單，仔細睇睇。佢有好幾味餸咧係比較少見嘅，如果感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嚟試一試啦，話唔定會俾到驚喜你㗎。咁今餐之中咧菜式我最中意嘅係佢嘅醉瓊雞同埋佢嗰個鱸魚啊，係好食㗎，好家常嘅味道，好啱本地人口味㗎。咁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不俾身邊朋友，仲有打小鈴鈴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